喺個陰囊嗰度嚇，咁樣咧就係戒1個 cm 啊，入去嗰個咧冇乜嘢嘅，OK 精神，出翻嚟嗰個係揼低晒個頭。你唔會變東方不敗嘅，唔係嗰個係自宮。Hello， 歡迎收睇男男女女加點情趣係健康好人生嘅 YouTube channel 專屬嘅呢一個節目。你好啊，我係 Alison 侯家明。Hello， 我係 Kman 李嘉敏。係啊，請你哋 subscribe 嚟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咁你就可以逢星期4首播見嘅。嗱，我哋今集呢個話題咧，我好有興趣，亦都有好多身邊嘅人咧，有唔少嘅古仔咧，同我分享過嘅。有啲係已經做咗啦，有啲咧就係考慮當中啦，有啲就係打死都唔想做嘅，就係講下呢個結紮嘅過程啦。係關於結紮咧就好多迷思嘅，尤其是男性嘅結紮咧，係啊，我聽過好多咧嘅呢個迷思咧嚇，呢啲唔真實嘅嚇，我會覺得哇紮咗啊會女性化嘅，唔會嘅，唔會嘅，你唔會變東方不敗嘅，唔係嗰個係子宮嚇，嗰個唔係結紮啊，咁或者就會話喂會唔會影響性能力㗎？或者係哇會唔會係射唔到精啊？冇嘢啊，係啊係啊，紮咗啊嘛，係啊咁樣樣，咁嗱呢個迷思我覺得都需要去。大家即係一齊去討論下，講解下究竟真相係乜嘢嘢咧？逐一擊破。第一擊，點解結紮咗之後唔會影響到你嘅精子排出或者係精液嘅排出咧？兩件事嚟嘅。係啊，冇錯。你講得好啱。首先，我哋要分清精液同精子兩樣嘢嚟嘅。咁有好多朋友咧，真係even 中年嘅朋友咧，都會問：喂，咁紮咗仲有冇嘢出㗎？咁樣咁梗係有啦。唔係嘅，唔係乾晒嘅，唔係。因為點解咧？其實不如我哋講下男性結紮咧，即係嗰個大約個 concept 係乜嘢嘢先啦。咁當然，即係結紮咧都仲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嘅嚇，有幾個咁。咁但係即係嗰個主軸係咩咧？咁樣樣好，成個手術咧好簡單。如果係好有經驗嘅醫生咧，15至20分鐘就已經搞掂㗎啦。咦，即係吊個眼線啫喎。係冇錯，甚至咧其實係可能冇咁複雜，因為好快好。咁樣樣咧就係咩咧？就喺個陰囊嗰度嚇，咁樣樣咧就係戒1個 cm 啊。1個 cm 即係真係咁，哇！有時我啲貓貓啊，有時唔覺意咧，即係可能搲到我都唔止1 cm 嚇。咁啊喺個陰囊嗰度咧就係即係開咗個傷口，咁然後咧就係即係呢個其實係一個微創嚟嘅咋嚇，咁就去到嗰個咧輸精管嗰度就切斷佢。好啦，切斷咗之後咧就分開兩邊啦。咁就有啲方法咧就係用一啲嘅即係電槍咧就係呢個燒着佢，等佢埋口，埋咗口就 OK。啦，咁可能就係可以喺個醫院或者係喺個診所度等半個鐘頭、1個鐘頭，make sure 你冇嘢，咁其實已經係可以翻屋企㗎啦。咁好啦，翻到屋企當然啦，咁始終咧都係有一個傷口嘅，咁就真係都建議就唔好嗰晚就呢個太親密啦。咁其實基本上咧係2個禮拜就已經係完全復原，完全係可以有正常性生活㗎啦。哇，2個禮拜就得啦？係啊，有啲甚至係覺得話醫生會覺得，咦你都即係 OK 喎個傷口，甚至咧就係1個禮拜就已經 OK。不過如果我哋保守啲2個禮拜，咁其實只需要咧之後咧就係大約3、4個月再覆診多次。OK。咁其實點解要去做呢一樣嘢咧？就係話嗱呢個有精子嘅呢個生產啦，咁只不過就係切斷咗嘅時候，嗰個精子就唔會從嗰個嘅呢個輸精管，就係跟住啲精液排出去，即係話其實咧精液仲有嘅，OK，只不過話嗰啲精子就入唔到落去個精液嗰度，咁樣，咁所以係完全冇問題。咁其實仍然都係會射精嘅，咁就只不過就係嗰啲精液裏邊就冇精子咁解嘅啫。咁所以其實咧可能係做完手術之後，大約等3、4個月，咁會再去覆診一次，就係確認翻咧真係嗰個精液裏邊冇精子啦，咁就真係叫做完全大功告成，冇問題。咁就如果你唔想有任何有小朋友嘅風險嘅話咧，就等大概3、4個月就已經係完全安全啦。其實咧應該咁樣講，2個禮拜之後咧已經係基本上係安全㗎啦嗰個成功率係達93%嘅咁樣樣。咁當然啦，如果我哋真係好保險話俾你聽，好安心啦，咁就會再做多一步，就係3、4個月之後就再去 check 咯咁樣。嗱，
另外一個大嘅迷思就係咪擇咗就一世都冇子孫嘅咧？咁唔係嘅，如果係男性嘅結紮咧，相比起女性嘅結紮咧，其實咧係嗰個好處係多啲嘅。咁點解咧？就係不如我哋講下女性啦，順便。好啊。女性咧嘅結紮咧就係唔似得好似男性嘅，男性只係局部麻醉嘅啫，就喺嗰個陰囊嗰度，即係局部麻醉。咁但係女性咧基本上大部分都係全身麻醉。咁就有即係當然有幾個方法嘅，咁即係最 common 嘅，即係最普遍嘅就係有一個即係呢個經腹腔嘅一個結紮啦。咁就要喺下腹嗰度即係界即係大約1寸啦咁樣樣，咁入去嚇。或者咧就係咧即係直情係喺腹腔嗰度，就係可能喺個肚臍啊，或者係喺腹腔嘅周圍咧就係開幾個窿咁樣去入去咁樣樣，咁就呢個切斷咗呢個嘅輸卵管咁。咁所以咧其實如果係比較嘅話咧，男性咧就係康復呢個就快好多啦嚇，咁亦都係唔需要全身麻醉啦，局部麻醉啦嚇。咁同埋咧有一個好處嘅就係話，男性咧嘅結紮咧就可以係還原嘅，女性咧就基本上咧就係唔可以還原咁樣樣嚇。咁所以男性如果想還原嘅都 OK 嘅嚇，咁但係當然咧都要睇翻嗰個時間，即係話嗰個如果你做結紮手術同埋嗰個即係還原嗰個時間係越短嘅咧，咁嗰個嘅還原嘅成功率就越高啦。即係當然如果你話哇，我等咗10幾年嘅時候，我後悔喎，再嚟咁個成功率可能係3、4成咁樣樣。咁同埋通常咧，即係想還原嘅咧都好得意嘅，睇翻即係咩男人會想還原咧？咁通常好多時就可能係已經係同個伴侶分開咗啦，離咗婚啦，或者再婚啦，即係總之係有另外一個關係嘅，即係唔係同以前嗰個嘅關係嘅。咁佢哋可能會想同翻新嘅伴侶有一個即係小朋友喎咁樣樣，咁就會做呢個還原嘅手術咯。嗱，我都聽有好多唔同嘅坊間故事嘅，譬如話先講女性嘅結紮手術先啦。有好多嘅女性咧喺佢哋懷孕嘅過程當中都會已經諗到呢一樣嘢啦。譬如話我已經嚟緊有1個小朋友，或者我已經係第10個小朋友噶啦，咁我跟住仲要唔要咧？咁有啲咧就話佢會喺剖腹生產嘅過程當中咧，已經先同佢哋嘅婦產科醫生傾定，咁橫掂都要開 C-section 嘅時候咧，就順便攞咗 BB 出嚟啦，攞埋所有嘅嘢出嚟啦，咁然之後咧就順便喺橫掂已經有嗰個傷口嘅時候咧，就做埋一個結紮手術。不過咧，我都曾經有問過啲婦產科醫生，部分可以做得到呢樣嘢啦，譬如話有一啲有信仰嘅醫院咧，就唔容許嘅。咁所以如果有女性朋友有興趣喺自己生產嘅過程同步做埋呢件事咧，咁要先睇下醫生啦、醫院啦，係唔係可以俾你做呢件事啦。咁而另外男性嘅故事咧都聽唔少，其中有個朋友同我講過咧，佢係做咗結紮手術嘅，咁佢就話咧，原來喺香港做結紮手術嘅過程，譬如話你去家計會咁做先算啦，嗰個價錢非常之相宜啦，過程好快就搞。係有個簡直係工廠式流水作業嘅感覺。嗱，我唔知佢有冇誇張啊，但係佢話俾我知，佢復述咧就話當日咧同步有6位男士就坐喺呢一個你當係等候室咁樣樣啦。咁大家都係唔出聲嘅，好靜嘅，大家都即係做緊同一件事啊嘛。喺個人生係啦，好大嘅一個抉擇，手術之前。都好沉重，咁所以6位男士咧坐喺度唔出聲，各自做自己嘢啦。咁好啦，然之後咧就要換衫，因為都要有啲手術袍啊咁樣輕便先入去手術室。咁但係嗰件事咧就有個長嘅走廊，一位咧就坐上輪椅推入去手術室，另外一位男士就啱啱完成咗個結紮手術，就坐緊輪椅出翻嚟，入去嗰個咧冇乜嘢嘅 OK 精神，出翻嚟嗰個係揼低晒個頭。咁先令到入去嗰個好大壓力啊！原本都唔驚嘅，見到佢咁樣出嚟之後，佢自己驚，即刻起翻身係走翻，仲有冇得後悔，有冇得翻轉頭啊？咁但係呢個係佢一個人嘅經歷啦，亦都有啲話俾我知呢個復原嘅過程好快啦，同埋甚至乎咧完成咗呢個結紮手術之後咧，佢話佢同佢嘅太太咧幸福咗好多。
因為無後顧之憂。係冇錯啊！嗱，咁其實咧呢個有研究支持嘅，係咩咧？就係首先有好多嘅焦慮咧，係幫我哋咧就係破除咗。咁呢個咧就係 World Journal of Men's Health 啊，2021年就刊登嘅。咁啊好啦，首先有可能有好多男士好驚啦，話會唔會影響性功能障礙啊？冇，OK？會唔會有心臟相關嘅呢個病啊？咁樣樣嚇，冇嚇。咁好啦，呢個會唔會影響幸福咧？冇 ，OK， 好，會唔會引起呢個即係之後嘅一啲前列腺嘅病變咧？冇嚇，咁但係可能會有一個情況咧，就係會呢個做完手術係會有痛嘅。OK，咁就大約係0.2%咧到1.4%咧嘅男士咧，就係 report 咧就係話佢做完手術咧係2個禮拜後都有痛嘅情況。咁不過我會覺得呢個咧就唔係嗰個本身嗰個嘅結紮嘅手術嘅問題，呢個係睇翻個醫生個手勢啊個手勢嘅問題啊。咁所以即係最緊要揾一啲好口碑嘅即係醫生去做咯咁樣樣。好啦，嗱我哋起碼就係即係減輕咗我哋嘅擔心先啦。好啦，另外咧其實有好多嘅studies 咧，去睇翻嘅就係訪問翻咧，即係一啲夫婦啦，或者情侶做咗結紮之後，唔單止係冇呢啲嘅 side effects 啊，呢啲副作用嚇，甚至係真係覺得咦開心咗喎。男性自己會覺得嗰個嘅幸福係好咗，點解？因為唔使戴套啦嘛。咁啲即係個感官啊上邊咧就係全部都係直接嘅刺激。咁當然啦，女性啊更加啦，即係女性係唔需要擔心懷孕呢個問題啦咁樣樣。咁所以其實好多嘅 studies 咧都已經係即係支持呢個嘅論點，就係其實男女咧反為咧嗰個嘅即係性生活更加美滿嘅。係啊，其實喺芸咁多種唔同嘅避孕方式當中咧，結紮當然就係最了斷嗰一個嘅方式，最果斷，真係冇㗎啦咁樣樣。咁但係其實喺其他唔同嘅避孕方式，譬如話口服式嘅，每日都要食1粒嗰一種嘅避孕藥啦，又或者係安全套啦，種種唔同嘅一啲避孕方法嚟講，對身體嘅影響又係點樣嘅咧 ？OK， 好，當然啦，即係避孕套咧就係冇一啲長期嘅副作用嘅嚇，咁只不過就係個感官上面就冇咁直接啦，同埋好驚佢甩出嚟啦，即係有好多真係另外一種嘅焦慮，係啊，意外懷孕就係即係咁樣樣嘅咁。咁好啦，咁但係咧，其實口服嘅女性嘅口服避孕藥咧，即係講緊係即係每一日都要食嘅嗰種咧，其實真係有一個長期嘅一個副作用嘅。咁包括咧就係即係呢個血栓塞啦，同埋咧就係呢個乳癌嘅風險咧係提高嘅。咁大家如果想即係知道多啲嘅資料咧，就可以去我哋嘅衛生署啦，去睇翻。但係大家上網去打翻咧呢個口服嘅避孕藥啦，咁就會好睇到咧，即係個潛在咧嘅風險係喺邊度咯，咁樣。其實女性咧感覺上可以選擇嘅避孕方式就多過男性好多。除咗有口服嘅避孕藥啦，有打針嘅避孕藥啦，有啲可能係3個月一次、半年一次唔同程度嘅一啲避孕針啦。咁當然亦都有女性結紮手術啦。幾時先至可以女性可以做少啲，男士可以承擔多少少咧？譬如話女性都已經生咗個仔咯，個身體受夠啦，可唔可以卸翻少少俾你嘅另一半咧？係啊，仲要生咗之後，仲要係要去照顧噶嘛，養育噶嘛，係咪？餵奶又係你，係啊，陀 B 又係你，生嗰下又係你，係啊，咁冇理由唔生嘅又係你咁樣。咁我覺得呢個其實真係都好需要咧，即係大家嘅夫婦啦，或者係伴侶，即係要去傾嘅個責任，可唔可以為大家即係呢個分配下咁樣樣嚇？咁但係咧有個即係好得意嘅社會現象，我睇翻一啲嘅數據啦嚇。雖然男性嘅結紮手術係咁容易，嚇個風險相對嚟講係少啲嚇，咁同埋即係嗰個入侵性又係相對嚟講其實係少啲。係。但係點樣咧？就睇翻就係譬如西方嘅社會嚇，甚至係亞洲嘅社會咧，好得意嚇。即係譬如講台灣啦，即係比較近我哋啦嚇，都係一個華人嘅社會啊。咁我睇翻真係女性嘅結紮手術係13%，咁但係咧男性嘅結紮手術係5.8%咋，即係仲少過一半，爭咁遠啊！係啊係啊，咁呢個其實我覺得都好反映到即係一個即係一啲情況啦。咁其實即係可唔可以係
即係大家嗰個即係夫婦之間或者情侶之間，可以係攤出嚟講，或者個責任唔好偏向一邊咧。係。咁而且我會覺得就係話其實社會可能係好少討論呢樣嘢。大家覺唔覺啊？即係好少話，即係話喂呢個男你摘咗未㗎？係，我叫咩名？我摘咗㗎啦咁。咁呢個可能會唔會係真係亦都係因為太多人對男性結紮咧係有個迷思，或者有好多誤會嘅，即係會覺得嚇你紮咗，即係咪代表即係啲性能力又渣啲啊，又啲荷爾蒙又少咗啊咁樣樣？其實係你太勁啫，你唔願意承擔呢個風險，因為你太厲害，所以你係做一個負責任嘅男人。係啊，同埋咧真係我哋發覺就係有一啲研究就真係去睇翻即係會唔會係我哋個社會多啲講，多啲係正面嘅信息，OK 去帶翻俾一啲男士啦會有好嘅影響咧。咁結果真係喎，原來係話即係如果即係呢個可能衛生嘅部門係多啲即係我哋喺個社會嗰度多啲討論，同埋多啲係即係講翻其實男性結紮手術個過程係點啊？其實呢個風險係好細嘅。其實啲男士係願意去負翻呢個責任嘅。係啊，咁啊得閒可以俾呢條片你身邊心愛嘅男士一齊睇睇，一齊傾傾啊。起碼傾咗先，之後得出個討論嘅時候，再話俾我哋知。WhatsApp 俾我哋又得，email 俾我哋都可以㗎。下集再見啦，拜拜。喂，睇完片唔好走住啊！記得要訂閱我哋會繼續同大家分享健康同埋養生資訊，陪大家追求健康，享受精彩人生。